歡迎大家再次收睇 Watch Cat Vlog 標科。今日呢，不如我哋又玩下啲新嘢啊，做下啲新嘅嘗試。我覺得搞得一個標嘅 channel，無非都係想推廣一個手錶、鐘錶嘅文化，希望多啲人玩。想做嘅片亦都唔希望話好完全話真係中意錶嘅人先至會睇，亦都希望可以 reach 到更加多對手錶有興趣、未有興趣、未開始玩、開始玩咗好耐。我希望嗰個受眾呢再廣闊一啲嘅，所以今集呢都想嘗試下啲新嘢。咁我哋話多話少，大家都做過新手，包括我自己在內啦。2013年開始買第一隻嘅貴錶，自問呢，依家諗翻呢都交咗唔少學費。到依家呢，我諗前後加埋買咁樣呢，我諗都有接近40-50隻錶，我諗都有。咁我諗或多或少都真係交咗唔少嘅學費。我希望亦都借住呢條片，我哋不如探討一下，其實新手最常犯嘅10個錯誤啊！嗱，依家受惠於有 AI 啦，咁不如就直接問下 AI。新手最常犯嘅10個錯誤係啲乜嘢啦？咁啊唔使自己諗餐懵啦。嗱，我呢度就打開咗一個 Gemini 啦 ，Google 嘅 Gemini 咧，我自己又俾咗一啲收費咁樣啦。我自己有 Pro 嘅一個用家嚟嘅，我哋就即管問下啦。嗱，玩錶新手10個最常犯的錯誤啦。係啦，咁即管就睇下佢會答啲乜嘢呢？又不如我哋逐個去睇下有冇啲趣味性喺入邊啦，睇下自己又犯咗幾多樣嘢啊！咁用 Pro 嘅話呢，其實佢就會深層啲去諗嘅，就會耐少少。但係所謂嘅耐呢，其實可能都係講緊10零20秒，佢就會話到俾你知，出咗嚟啦，彈咗出嚟啦。好，我哋放大啲嚟睇下啦。踏入鐘錶世界係一個充滿樂趣嘅旅程，但面對五花八門嘅品牌啊、市場嘅炒作啊，新手好容易走一啲冤枉路啊！好正啊！而家啲 AI 咧真係好似人講嘢啊嘛，希望你能避開陷阱啊，揾到真正適合自己嘅愛錶。好，即管睇下呢10個呢係自己有幾多個犯咗啦。嗱，逐個睇下啦。第一個盲目追隨潮流同埋炒作。好多新手呢，因為某個款喺網絡上嘅討論度極高，亦都係因為大家講呢隻必須買啦。可能 Moonswatch 又好，最近嘅 Royal Pop 都好啦，跟風咁入咗手。手錶呢係非常個人嘅配件，戴喺自己手上面開心就係最重要。千祈唔好用好多嘅錢啦，買一隻為咗迎合人哋眼光嘅錶。咁呢一個呢，唔知大家有幾多人中呢？我自問算唔算呢？我第一隻嘅貴錶都係2013年當時嘅 Panerai 啦。你話係咪追隨潮流呢？係我認嘅，我都覺得幾準嘅呢一個追隨潮流。當時買咗 Panerai 啦。咁你問我依家我都中意嘅，我依家都仲係中意 Panerai 嘅。咁啊追隨潮流同炒作啦。呢個大家又覺得準唔準呢？你唔好話新手啊，其實我諗一啲玩錶一段時間嘅朋友可能都會中咗呢個圈套。好啦，第二個啦，就係將買錶當作純粹嘅投資。除咗極少數嘅熱門牌子啦，Rolex 啊、Patek Philippe 啊、AP 指定嘅款式之外咧，佢都幾準喎，講得即係佢都幾勁嘅呢個 AI。我覺得指定嘅款式之外，絕大多數咧手錶咧喺離開錶鋪嗰刻咧就已經即刻折扣噶啦。將手錶視為佩戴同埋欣賞嘅藝術品啦，嗱，呢句我非常之認同啊，而唔係一個理財工具咧，玩起嚟輕鬆而且長久得多。呢個又唔可以話完全，我又覺得呢個唔係新手咯。你問我，咁當然新手好想買保值嘅錶款，買一啲勞力士咁樣點都唔會輸嘅啲錶款呢。你話新手係咪會犯嘅呢個錯誤呢？我覺得我唔可以話形容新手咯，因為好多老手都係會基本上會咁樣買，或者好多人買過超過10隻錶呢，佢10隻都係勞力士嚟嘅。我都識得唔少身邊嘅朋友，但係你話佢係咪一個好識得錶嘅人呢？佢真係未必係好熟悉錶，但係可能佢已經有10隻勞力士嘅以上。咁呢10隻你話係咪當投資呢？佢真係起碼佢唔會輸大錢先喺呢件事度。咁我唔係好認同呢一個站喺新手嘅角度會犯嘅呢個錯誤啦。
咁我唔算好認同啦。咁啊第三個啦，咁當然之後大家可以隨便留言發表下，或者你認唔認同 AI 呢10個呢？第三就係買咗一個替代品試圖解毒，當預算唔夠嘅時候呢，就夢幻嘅標款啦，就例如 AP 啊或者一啲 Patek Philippe 嗰啲呢，好多人呢就買一啲相關嘅，可能我哋叫致敬款啊，或者係類似嘅平價嚟解毒啦。呢樣嘢我覺得係真嘅，都係會有人會咁樣，但係又係嗰句唔係代表新手咯。我反而覺得新手呢，就你話係咪因為咁而買替代品呢？我就唔認同嘅呢一個。咁你話替代品呢個感覺就話多少都有嘅，即係例如我自己都有隻艾美嘅 icon， 咁你話係咪一個 Royal 嘅替代品呢？無疑係有少少嘅，但係又唔會話因為我又好奇怪，我買咗隻 Royal 我先至買咗隻 icon。咁佢呢度嘅意思就即係話你替代品呢，永遠都無法帶嚟真正嘅滿足，最後你都係好想買翻嗰隻好夢幻嘅錶款 Dream Watch 啦。咁而呢啲替代品呢，永遠就成為咗一個即係拖慢你儲錢嘅進度啦。咁樣大家又中唔中呢？呢一個嘢忽略手錶同手腕嘅比例啦。第4個就係手錶呢，喺上到望落呢就好靚仔，不過呢戴上手呢就唔一定適合嘅。新手往往忽略咗錶徑嘅大細啊，自己嘅比例，一味追求大錶徑啦。當可能10幾年前啦，除咗錶徑啊，可能個甩套甩啊。你話新手會唔會煩呢一個呢？我覺得又都會嘅，可能真係嗰排興乜就會帶啲乜嘢咯，忽略咗個比例啊，或者依家可能興細錶徑嘅，咁可能真係有啲人唔適合咁細嘅錶徑呢。你話係咪會犯嘅呢個錯誤呢？都有嘅。防水係數啊，致命嘅誤解啊！嗱，呢個係一個常出現昂貴嘅錯誤啊！即係大家例如30米防水咧，就真係唔係代表你可以潛入30米。呢度就唔深入解釋啦。大家有興趣可以再去研究一下啦。我諗新手都或多或少會犯呢個錯嘅。即係30米諗住喺基本嘅洗手沖埋涼都應該冇問題啦。咁其實就好大件事嘅呢個30米，嚴格嚟講咧都唔係咁適合洗手，洗手都要小心啲。如果真係大家帶住啲30米嘅，50米就會好少少咁樣咯。係啦，呢個都會嘅，我諗新手都會犯嘅。忽視後續嘅保養同埋維修成本啊！機械錶仲同汽車一樣啦，需要定期嘅保養。新手呢，好多時候買一隻貴錶之後，就冇諗過，喂，隔幾年呢，就閒閒地幾千蚊、幾萬蚊去做下抹油啊、保養咁呢。如果你有計時啊、萬年曆嘅複雜功能呢，咁但係計時萬年曆就應該新手唔會點樣買住啦。一開始除非好有錢啦。都會嘅，我諗呢個都會煩嘅。唔好話新手啊，我自己都奶奶地嘅啫。咁多隻錶，你話要去保養、要去維修呢，我諗呢個成本都幾牙煙嘅。我都選擇視而不見就算啦。如果你要我突然間要維修咁多隻錶，都幾麻煩。鄙視石英錶同埋平價嘅牌子啊！有啲啱啱接觸機械錶嘅新手呢，會產生咗呢個機械錶至上嘅優越感，認為石英錶同埋平價嘅品牌冇呢個靈魂啊。事實上，石英技術係鐘錶史上偉大嘅革命，好似精工、Casio、Swatch， 關唔關新手事呢？呢個我又唔係好認同，因為老實講，我都真係好麻麻地石英錶，但我又冇鄙視平價牌子喎。我都好多平價牌子喎，呢一個新手會唔會咁樣鄙視？我覺得我又唔係完全認同喎，係咯，呢個唔可以太認同 AI 啊！衝動消費，冇做足功課，喺燈光美氣氛佳的錶店內啊，錶店裏啊，你睇網絡有人啊，嗱，例如睇到 Watch Catalog 啊，有人嘅二手價格嘅時候啊，好容易一時腦熱就刷卡。購買前應該了解下機芯嘅妥善率、牌子嘅歷史。咁呢個應該都會有嘅。新手又真係冇做足功課，我覺得都中嘅呢一個。對新手嚟講，當時我買 Panerai 咧，絕對都犯咗呢個毛病嘅，係啦，亦都當時可能買過嘅。當一開始買頭嗰幾隻錶，我諗都有呢個少少嘅問題。忽略日常生活中嘅受磁風險。機械錶嘅油絲非常怕磁、受磁，新手常喺
瞓覺前雙手錶隨手放喺筆記音響，不知不覺間受刺。因為我呢個都唔好話分新手，我諗都中手老手都間唔中都會。你話會唔會好專登去避忌一啲？自問我都唔會太避忌得太多。加上依家啲遊師都有啲唔係好怕刺呢。咁呢個算唔算新手犯呢？我覺得還好啦，呢一個好啦。出於虛榮心購買仿錶，即係假錶啦，為咗追求面子，去買一個高仿嘅錶，不僅破壞咗鐘錶業嘅知識產權，更無法帶嚟真正嘅自我認同啦。鐘錶嘅樂趣係欣賞個工藝啊、歷史啊。如果預算有限呢，有好多非常優秀嘅入門 micro brand， 甚至乎平價嘅款式可以選擇。戴真錶嘅底氣同自信係假錶永遠無法提供嘅。嗱，呢個呢真係好有討論性啊！真係假錶呢，新手你話會唔會買呢？我當然會有啲人會買啦。咁其實就亦都唔係完完全全淨係新手會買假錶咯。我可以同大家講，因為都真係識唔少錶友，佢本身唔係話佢窮，唔係話佢買唔起。但係可能佢都會戴假錶嘅，特別是可能有啲真係某啲人啦，可能佢真係要有個款式去襯托嘅，咁可能佢會真假咁去撈埋，真係識過啲咁嘅人嘅。咁你話佢喺朋友間會唔會話俾人知嗰隻假錶？可能佢都唔介意。即係你話，如果我有幾十萬、幾十億咁樣身家，咁同人講話呢隻假，喂呢隻其實係流四嚟嘅。你覺得身邊啲朋友會唔會話喂搞錯你戴假錶？我覺得我去到嗰個級數呢，我都唔會咯。我或者喺我去到咁嘅級數啊，揸住架遊艇，大家出嚟，因為身邊嗰個呢，可能本身都有幾架遊艇，話同我講喂呢隻 Patek Philippe 其實假嘅，我嚟粗大嘅啫。咁你話去到咁嘅級數又會唔會有咩分別呢？我又覺得唔會咯。咁但係當然你話真係買唔起嘅而去買假錶嘅，我覺得呢一個就我都覺得唔係咁支持嘅。係咯，大家又點睇呢？咁老實講，呢10個呢又冇我諗，有啲同我心目中諗嘅有少少唔同。例如第一個呢，我覺得新手通常都會犯，就係覺得自動錶係好過手動上鏈嘅錶嘅。唔知有幾多新手係有犯呢個毛病呢？總係覺得自動錶係正過手上鏈錶，覺得手上鏈錶呢係好麻煩。呢個都算係一個錯誤嚟。玩下錶呢，通常都會中意手上鏈錶噶啦。呢個第一個啦。第二個就係都比較多新手會犯，就係呢，我覺得買下呢，買咗好多比較平價少少嘅錶。嗱，我呢度唔係話反對大家買平價嘅手錶，但係如果新手好容易會買錯咯，我只會答。就我嗱，絕對唔係話反對平價錶啊嗱，don't get me wrong 啊，即係只不過係新手相對地會容易買錯一啲平價嘅手錶咯，買下就買咗好多隻咁樣咯。咁第三個諗到就覺得難免呢，新手就相對一定會比較介懷身邊嘅朋友點樣睇自己隻手錶嘅。咁我覺得呢個都係會有呢樣嘢嘅，係咯。唔知大家又覺得 AI 答嘅呢10個係點樣呢？不妨發表下你對新手最常犯嘅10個錯誤啊！喺留言區嗰度發表一下，我哋可以熱烈討論一下。中意呢類型嘅片，記得俾個 like。我哋下一集再問下 AI 其他嘅問題，例如我諗到嘅會唔會係5萬蚊港幣最值得買嘅10隻手錶咁樣啊？都幾好玩，其實都係咯。希望呢啲話題輕鬆啲得嚟，又可以令到多啲唔同嘅人對我哋嘅 channel 有興趣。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